呢個南花旦新潮麗10幾年前已經係廣東4大名旦嚟㗎啦。男人老狗扮花旦，喂，仲改埋個咁嘅名添喎嚇！即係你嘅男人啦，咁你個名又叫阿女。係咁啦。你咁壯，喂，老師仔，我哋保官你都咁壯，依家5萬點打？阿寶官啊嘛，我認得啊，武館魏師傅嗰個公子啊嘛，我認得。啊，唔好意思，對唔住啊。咁啊個靚女啦，喺前面啊。哇，個二世祖都幾搭水喎！哇！今日都咁翻啦，都做戲個人好翻啦！梗係啦，逢親做神功戲啊，都任你啲人到噶啦，到時啊好旺噶，一快陣仗就真啦，唔係佢咁好心啊，開神功戲嚟還神咩？喂，佢既然咁好心啊，施捨啲俾我哋都唔緊要啦，係嘛嚇？歡迎，富哥，多得你，今次真係睇細路。六哥，不咁講啊，呢個麗瓊天係巨型嘅班霸，得你肯應承嚟嗰啲窮鄉僻壤去做戲，我哋光明就得啦。係啦，冇錯真係。哦，原來七叔啊，啲嘢真係老當益壯，我都係本鎮嘅人，使乜客氣啊？又搞掂。喂，小馬騮，好俾翻我咯喎！你手都幾快，不過走唔過我老孫嘅金睛火眼啊！哼，你仲係下次兜同揦飯食啊？仲搶唔到呢個錢袋。師傅，鎮長，你跌咗個錢袋。哦，唔該晒你，好身手喎。阿鎮長真係多謝晒你啦，將我間祖屋啊搞到咁乾淨，唉，真係唔話得。乜説話？其實你兩位肯應承嚟做戲，我多謝你哋先啦。坐。啊，福哥，幾時可以登台？哦，初七啦。初七就而家咧，戲棚我係搭好晒㗎啦，嚇，嗰日子最好，還神係最啱㗎啦。咁啊，今日係初二，係啦，六叔啊，蔡武松趕唔趕得切啊？啊？佢咩啊？呢就冇，阿福哥咁嘅。我就訂咗阿蔡武松嚟同阿麗官拍檔，佢就屋企有啲事，佢話過幾日就嚟㗎啦。咁會唔會影響咗開鑼嗰日佢？包冇事，我訂啲老官咧好有衣食嘅。咁好嘅啦，因為呢度嘅鄉民咧好中意睇下麗官嘅手管戲，雙陽公主啊，同埋咩紮腳13妹啊咁樣。上次啊，麗官嚟做嗰套貴妃醉酒啊。
啊，嗰啲父老啊，講到而家仲讚不絕口㗎。哎呀，你真係客氣啊，過獎啫。呢啲係10幾20年前嘅事啦，歲月不饒人，今非昔比啦，鎮長。你太客氣啦，咁講㗎。我包冇令啲父老失望。嗱，頭一晚封上，我就決定做滴青三取珍珠旗。哎，咁好極啦，咁好極啦，好極啦，好極啦。飲茶飲茶。阿爹啊，你真係要喺度長住啊？落葉歸根啊！嗱，帶住班戲班呢度去嗰度去都冇時停嘅，咁我都想翻嚟喺個祖屋處唞下。咁如果呢度啲鄉民睇唔咗我哋做戲咧，咁點啊？咁我都唔知點，咁我唯有帶住班人又去過第二度咯。唔怕嘅，我喺同甘共苦10幾年，都係咁過啦。我最擔心就係阿麗啫。你係話佢嘅身體？你都見啦，最近佢上台啲成日手震震。我已經叫阿月同埋阿紅睇住佢，唔俾咁多酒噶啦。冇用嘅，佢做武旦噶嘛，做武行啊最罩嘅係老噶啦。雖然做戲經驗咪多咗啊，但係力不從心。阿爹啊！啊！嗱，我跟你學戲學咗10幾年啦。咁如果麗叔真係有事，俾我上台啊，好唔好啊？傻女啊！你做戲啲功夫啊，都未到家唔見得人㗎。我哋日全男班加個女仔落似咩樣啫？觀眾唔受嘅。阿紅啊，紅啊，月啊！師傅，陸叔，咩事啊？咩事啊？阿紅咯，一入屋都未聽過佢把聲，你話佢去邊啊？你話佢去邊啊？唔知啊，唔見啦，衫就喺房度嘅，人就唔見啦。我話知咧，你方唔係又去揾老豆咩？係啊，小桃紅啊，嗱呢度係啦啩，嚇呢度似唔似啊？你睇下。唔似咯。嚇呢度又唔似啊？唉，我哋已經行咗成個鎮噶咯喎，咁而家點算啊？阿姑，你識唔識我阿爹阿媽？爹阿媽，你哋響邊啊？你唔好咁啦，小童啊，人哋話男人流血啦就不流淚噶，你唔好咁啦。我屋企本來好有錢，太公嗰陣一門3春節，狀元榜眼探花冚唪唥中齊。我老豆仲係留學生嚟添嘅，但係我就唔好彩啦，俾人賣咗落去戲班，一做就做咗10幾年啦。小桃紅，你唔好喊啦，慢慢揾下，一定會揾到噶。我阿媽話：皇天不負苦心人噶。我知。我一定會繼續努力揾翻我爹阿媽噶啦。係啦，女哥啊，你有冇大洋啊？有，做咩啊？冇，有個和尚幫我睇個相，佢話只要我儲夠1000個大洋，咁就可以見翻我爹阿媽噶啦。 1000個大洋，真唔真㗎？和尚啊，點會講大話啫？佢仲話嗰1000個大洋咧，一定要同1000個唔同嘅人攞咧，先至靈噶喎。哦，我而家儲咗990個噶啦。咁咪仲爭10個？女哥，你肯唔肯幫我？肯，不過我冇10個大洋咁多喎。小桃紅，咁你可以問下你啲朋友啊，睇下佢肯唔肯幫我。仲爭10個大洋，我就可以見翻阿爹阿媽啦。你唔好喊啦。好啦好啦，我幫你啊。嗱，呢個大洋，你攞去嘅嚇。
好啦。法國龍你，雷哥，你信佢講啊？呢個係錢多啦。關你咩事啫，法國龍？你睇下佢貓樣啊，手粗腳大，似有錢仔咩？嗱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佢老豆咧就係吹 D 打嘅。佢屋企咧有16個兄弟姊妹喎，生到佢咧已經係第17胎啦。所以佢自細就賣斷咗俾戲班啦。喂，嗱，我教精我你個大樣，當多謝我啊！喂，法國龍，你咁重嘅啫？好啊！少爺，唔好啦！識啫！少爺，唔好啦！唔好叫少爺咁啦，你叫我寶哥哥，咁冇親切感嘅你真係。咁嘅你真係。你冇事嘛？花妹妹向你賠罪咯。係啦，你喺地下碌多幾碌，花妹妹一開心咧，佢就嫁俾你做妾侍噶啦。死啦你去！打佢！又係你啊！上嚟小可以啊！上嚟啊！唔係你哋死緊噶啦！講咁多做咩？快啲上啦！打翻佢啦！上啊！拉緊都唔係打死我啊！唔見人嘅，見人啊！走咗去邊咧？俾我見到佢哋就死，走！平時叫你練好啲馬步，你又唔練，咁搞法點樣練功啊？係師傅。係師傅，好功夫喎！過獎啦，七叔，真係唔該晒你。阿寶嚇，去帳房攞封大利是俾七叔。哦，唔使啦，魏師傅，擇日啫嘛，使乜客氣咧？要嘅，初七係好日，我就擇嗰日開張。到時希望七叔早啲嚟飲翻杯。初七係吉日，萬事有成。魏師傅你跟萬花樓揀呢日開張，以後一定生意興隆嘅。望就係咁望啦，七叔，多謝，唔該晒七叔。師傅啊，贈張請帖俾你。乜又係初七？係咯，佢仲訂咗麗瓊天翻嚟做戲添嘛？點解同埋一日咁啱嘅？師傅啊，有咩唔妥啊？凡真做神功戲，都係開賭金嘅。佢哋借還神為名，聚賭為實。我哋萬花樓前邊開歌壇，後邊開賭。如果同一日開張，咁咪即係搶走我哋啲客，仲攞走我哋啲風頭添。冇錯啦，爹，咁即係分明落我哋面啫。不如叫我金庫改期啦。金庫係鎮長，我哋唔可以咁放肆嘅。係啦，阿寶，你話佢請咗班戲叫咩名話？麗瓊天啊！麗瓊天。你乜鬼囉柚啊你？哎呀，真係懵死我啊！而家叫你走圓台啫，唔係叫你跳西洋艷舞扭囉柚啊嘛！都咁蠢㗎你！
上盤邊學定腳㗎啦，為將來點做13妹啊？哦。阿月啊，幫住佢。仔你嗱，聽住啦，地地茶，係啦，地地茶，地地茶，地地。講仔你咯！哎呀，乜你論盡嘅啫！小道，你冇事啊嘛？你冇嘢啊嘛？我冇嘢，冇嘢。真係可憐啊！哎呀，嗱聲啦，同佢換衫入去，去啦去啦。你冇事啊嘛？鬼論盡怕乜鬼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哎呀，笑乜嘢啊？笑咁好笑啊！拎出去街賣一笨，神隻咁嘅衰樣。哼，哦，攤頭啦，唔使練嘢啊！個個大老官嗬，一出台就攞彩噶啦嗬。嚟啊，六叔，呢隻馬騮又唔聽話。係咧，哎呀，激死我！等到佢哋有聲啫，佢啲手腳咧好似綁住出世咁嘅，掹死我啊！慢慢嚟咯。嗱，阿月咪幾好？哎呀，弊啊弊在佢成世都雞仔聲咯，衰啊！麗叔啊，咁不如你教埋我啊！你咪話過我把聲幾好嘅。可惜你係大姑娘啊！怕咩喎？而家省城啊，興晒男女班啊！知你要做戲啦，咪第二日啦，我帶你去全女班嗰度學嘢啦。啊，嚟啊！啊，咩事啊？我想你叫阿龍同埋阿紅排個別搖，唔係第日佢哋擔日戲嗰陣時都唔知點樣走位，趁得閒執佢啦。打咚咚撐，夫啊撐，幾時歸期難料，我有安家費用啊！正個嘛！咚咚撐，撐都撐都撐，撐都撐都撐，撐都撐都撐，撐咚咚撐，撐咚咚撐。撐咚咚撐，撐撐撐撐咚咚咚撐，三姐你無需憂慮，撐這何要來？撐咚咚撐，上有白米綠豆，我猜有白米有綠豆，老米三豆嗰啲傳統嘢啊唔錯得啊，記住啊，做過啊，欺人到激死人啦真係。嚟過。老米三豆，撐這何要我撐？咚咚撐，上有乾柴10擔，撐這床頭客，撐咚咚撐，上有銅錢200，撐若然不夠，撐三姐，你就回相府去吧，撐咚咚撐，咚咚撐，夫啊，撐老奴願餓死寒窯，決不回家求父，撐生是你食家之人，撐死願為你舌滿之後，撐咚咚撐。哎呀，我就病㗎啦，我會嘔㗎，咁你喊驚咩？唉，激死人啦！俗語都話啦嘛，千斤八就2兩唱啊！口白好緊要㗎，乜你咁嘅啫？個老公啊，結婚3日就出去打仗啊，好傷心㗎嘛！我猜過你啊，行開啊！睇住我做啊！師傅，黎叔，咩事？出邊係武館有位姓魏嘅師傅揾你喎。哦。閣下係麗瓊天嘅班主陸叔啊？唔敢當。我係魏英陽。識過晒。呢位係我哋班裏邊嘅老官新潮嚟。素養。唔敢當，請坐。請坐。坐。魏師傅啊，你嚟有乜貴幹呢？冇，想同陸叔交個朋友，亦都想一睹麗官嘅風采。哎呀，你太客氣啊，太客氣。客氣啦。陸叔啊，
聽講麗瓊天喺初七開鑼係咪？係啊，不過而家等緊嘅小武，佢一嚟我哋就破台。係咯。乜仲有個老官未到咩？聽日會到。六叔，唔知道鎮長今次攞幾錢訂咁咧？阿魏師傅，你講呢句説話咩意思咧啊？我想替你賠翻雙倍訂俾人，你暫時唔好開鑼。點解啊咁？因為我間萬花樓亦都係初七開張，我唔想大家有咩衝撞。其實你有你開酒樓，我哋有我哋做戲，應該係各不相干啊！嚇。如果我話有相干呢？魏師傅，我唔明白你嘅意思喎。好簡單，你暫時唔准開鑼，你哋嘅一切損失，我全部負責賠償。魏師傅，我哋戲班啊要講下口齒信用，你唔好令我難做啊！咁你到底應唔應承？我同鎮長打咗合同，書難從明。嚟，我哋走。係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。與幼稚，真係估唔到陸擎天咁不識抬舉。師傅啊，不如我哋向鎮長嗰邊埋手，叫佢改期啦。我唔想同金庫正面衝突。咁點做咧？佢咪話過有個台柱老官聽朝至到嘅。係啊，嗰個蔡武重啊嘛。你要帳房預備筆錢，聽朝一早去到頭度等佢。哦，我知道點做噶啦。豬女啊，你仲玩乜鬼嘢啫？六叔就同個小武哥翻嚟噶啦，你仲快啲去煮飯。你肚餓咪自己去煮咯，成日都係我煮。你有冇聽我個師傅講啊？我唔能夠做啲咁粗重嘅功夫㗎，做得多我隻手會粗㗎嘛。一粗咗啦，咁我以後點做花旦啫？影響我藝術前途㗎嘛，你知唔知啫？影響你藝術前途啊！你睇你隻手啊，好似成梳蕉咁啊，隻腳咧好似個龍船咁，做唔做啊？都冇乜藝術前途啦。係咯。六叔，師傅。咦，阿爹翻嚟啦？小武哥咧？唔見。點會㗎？佢話我今日嚟嘅喎。係咯，師傅，咁點算啊？我哋後晚就要開鑼鼓㗎咯睇我聽日點先啦。做咩啊？六叔，唉，弊啦弊啦，師傅飲醉跌落地，不省人事啊！爹，咁夜啦，仲唔瞓？你瞓先。黎叔點啊？阿紅同阿月服侍緊要食藥㗎，大夫又飲多幾杯，又冷親下，起碼等幾日至好得翻啊！唉，真係禍不單行。係啊，爹啊，點解小武哥唔嚟嘅？嚟都冇用啦，有小生冇花旦。我都係去見見鎮長。點解啊？而家搞成咁，後日仲使開台咩？好靚甜茶，馬揾過。嚇！喂，哥哥咁得閒嘅？老鼠仔，你啊？係喎，喂，點解鎮長話聽日冇戲做嘅？我師傅病咗啊，冇花旦點做啫？唉，仲冇埋小生添。你點知㗎？哦，我嗰日到頭度咧，見到魏師傅大徒弟阿禮啊，佢截住咗蔡武重，佢仲俾錢叫我翻佛山，佢嗰度有戲班等緊佢喎。真係姓魏嘅。去揾佢算賬。走。喂，去邊啊？嚇！去武館找佢晦氣咯。喂，哎呀，你哋唔好咁傻啦！武館人多勢眾啊，你哋邊度係人哋手腳至得㗎？喂，行開啊！巴閉。哼，梗係巴閉啦！聽日萬花樓開張喎，有舞獅又有彩青啊！
流，聲藝開壓。我有辦法報仇啦！走。喂，大街大巷，好容易俾人睇到㗎。我怕高㗎，唔好預我啊！我怕高。喂，阿龍，我同你一齊去拆佢招牌啦！哎呀，人多手腳亂啊，等阿龍一個人去咪得咯。冇錯啦，你哋啊睇嘢啦，切實偷到㗎，偷唔到俾人見到啊，仲大件事啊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！啊，乜你個人硬係咁樣啫？你自己人威風都有嘅，咁㗎？同你哋賭過啦，賭阿龍贏啊！賭點賭啊？點賭？賭阿龍偷到個青1賠10，好，我同阿武賭阿龍偷唔到，好，你輸梗啦！得唔得啊，龍？小心喎！獅子嚟啦，快啲啦！做咩咧，小桃紅？慌失失咁嘅。豬女啊，萬花樓門口有舞獅彩青睇啊，你去唔去睇啊？真係？好啊！哦，小桃紅，化骨龍唔夠膽縮沙咧，梗係我哋贏啦！做乜嘢啊？咩贏又縮沙嘅？你講咩啫？冇，阿月成日發噏風㗎啦，唔好理佢啦，我哋行啦。喂，你去邊度啊？睇彩青啊，快啲啦！哎呀，等埋我都去啊！小桃紅，嗰個係阿龍嚟嘅。係咩？嗰個係阿龍。真係阿龍嚟㗎。邊個嚟㗎？我睇唔清楚。
嘅係邊個？同我抄出嚟。係。喂，細力啲啊！得啦。啊，喂，龍哥啊，你啊真係犀利㗎，咁高跌落嚟都冇咩事喎，巴閉巴閉，使乜講？計我話咧，俾爹知道你搞咁大件事，仲巴閉啊！成藤條炆豬肉都有份。你同我定啦，豬女，你唔講啊，師傅點會知啊？我唔講喎，你唔俾人哋揾上門啊？係啦，佢哋有咁醒目就好啦。第一個打你先啊！喂，阿月、阿武，咁俾錢我啊？咩啊？萬花樓嚿青係喺龍攞翻嚟嘅咩？俾錢喎，呵！好，我呢隻咩嚟㗎？手咯。咁呢包咩嚟㗎？萬花樓包利是咯。咁萬花樓包利是係咪喺我隻手度啊？係啊係啊。咁你都唔認數嘅，我同阿龍辛辛苦苦搏命攞翻嚟嘅，快啲啦嘛！你啦，阿龍，今次發達啦！啊喂，龍哥啊，呢次乜仇都冇晒啦，嗰個魏英陽啊最犀利嘅，呢次一開張啫，哇搞成咁喎！大吉利是啊！喂，哎呀，做咩？嗰個姓魏嘅估唔到都咁闊佬喎！點啊？幾多？裏邊啊，起碼有5錢金啊！錢金啊！哎呀，死啦！做咩啊？哎呀，咁多錢都唔知點用好啦！不過唔使驚，我小桃紅咧就最識用錢㗎啦！我哋都係啊！係咪咧？我老早就話買衫㗎啦嘛！小龍啊，冇到啦喎，今日輸得差唔多㗎啦喎。咩啊？我仲有封利是啊！封利是唔攞得出嚟㗎，我哋又輸晒錢啦，冇錢啦。咁有嚿金喺度嘛？嚿金唔攞得㗎嘛？咩唔得啫？哦，原來係你哋兩個起先喺偷我啲聲嘅，兄弟，捉佢！好在我哋走得快，都話咗叫你冇去萬花樓賭錢㗎啦。哎呀，我點解知佢哋咁狼嘅啫？阿龍阿紅，入嚟！六叔，師傅，你兩個去做過啲咩嚟？師傅，就係佢哋兩個偷我哋啲聲嘅。六叔，唔關我事啊，我唔夠膽爬咁高㗎。你唔使講，今日我個個都要打。